好，咁跟住落去咧，我哋睇 Section E 嘅題目啊。Section E 咧嘅題目咧，佢第一條咧咁樣嘅，咁咧就俾咗個三角形你啦，咁啊要你去計下 sin theta 減 cos phi 嗰個答案嘅。但如果你睇得通咧 ，sin theta 咧實際上就係對邊嘅 BC 啦 ，over 斜邊嘅 AB 啦 ，cos phi 咧其實咧亦都係鄰邊啦 phi 嘅鄰邊係 BC。斜邊都係 AB， 咁所以兩個一模一樣嘅嘢嚟嘅喎，所以 sin theta 減 cos phi 咧就應該相等，咁答案就係零。咁而實質上咧，你再維持一下咧 ，theta 加 phi 係90度啊嘛，咁所以咧其實所謂嘅 phi 咧魚蛋咧就90度減 theta， 咁你就走咗出嚟。咁呢個咧就同你個 B part 咧好有關係啦。tangent 90度減 theta等於3 over 4，實質上即係話 tangent phi 係3 over 4。tangent phi 即係話咧 phi 嘅對邊係3，鄰邊咧係4。咁其實個資料就係咁樣咯喎。咁所以咧 AB 咧就應該係3平方加4平方開方，所以咧就應該係5嘅。咁所以我哋咧就其實有晒所有嘅資料㗎啦。咁有晒呢啲資料之後咧，跟住要問嘅問題咧就係咁樣。佢條問題問 sin theta 除以1加 cos 90度減 theta， 咁即係1加 cos phi 啦。好啦，咁 cos theta 咧照寫啦，1加 sin 90度減 theta 咪1加 sin phi 咯。其實個意思咧就係咁樣嘅，即係條圓式咧就係呢一個。而 sin theta 咧你望翻住咧就係4 over 5啦。cos phi 咧就係4 over 5啦，都係。好啦，咁啊 cos theta 咧就係3 over 5啦，咁啊 sin phi 咧都係3 over 5。咁呢度咧你做翻少少嘅運算啦，用計算機撳咧就會出到72分之59嘅答案㗎。咁呢個題目咧就做完。